好，咁去到第九、第十條咯喎。咁第九、第十條你見到，一樣喎。咁我哋直接抽佢出嚟啦，係咪？成個 x 加 y 抽出嚟，然後我哋將剩低嘅嘢放埋一齊。嗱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即係唔需要話將佢乘翻入去嘅，咁就千祈就唔好做呢啲嘢啦。第十條一樣啦，抽咗個 k 減4出去，前面係咪得翻 h 啊？後面乜都冇喎，咁就係1啦。嗱，呢個我哋詳細解釋下點解係咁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嗱，我哋抽 k 減4啊嘛，前面嗰嚿 h 乘以 k 減4，咁除 k 減4，咁呢嚿約咗啦，呢嚿冇乜問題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後面嗰嚿 k 減4約咗 k 減4，咦，一模一樣喎。你小學學除數，咁2除2，咁咪1咯。大家一樣嘅嘢約咗咪1咯，係咪？所以個1就係咁樣嚟，得唔得？嗱，呢個位我哋講多少少就係咁樣解嘅。